一諗紅色就一定係血啦，係嘛？原來呢個自由咧，上帝俾咗你，但係呢個世界有一樣嘢阻住唔俾你，所以你要咩啊？你要用血，要犧牲，係我哋嘅先父用血。如果你睇嗰個 story 好感人，係嘛？我哋今日有嘅自由係我哋前人 fight 俾我哋嘅，唔係佢，我哋冇今日。嚇，佢用血犧牲嚟得到呢個自由。OK， 然後佢哋嘅目標唔係，they don't fight for themselves， they fight for their kids, the grandchildren, the next generations。呢個就係流血，即係咩啊？耶穌基督話咩啊？我流血係俾你哋從咩啊？罪裏邊得釋放，係咪？我俾你哋有自由，你有自由，有自由嘅。好啦，白色就係當呢件事過咗之後，呢個當然講緊一個稱義、一個潔淨嘅生命。藍色就係一個 continuous 嘅盼望啊，上帝嘅國度嘅忠誠。我哋望住，因為上帝俾我哋呢個盼望啦，所以你以後咧解俾人聽，你識解到咯。紅色、藍色嗱，呢個紅色、白色嘅旗係代表咩意思？所以國旗唔係單單淨係國家嘅象徵，係一個十字架嘅救恩同埋嘅上帝嘅主權喺上邊，係有規範嘅。呢個自由係有轄管嘅，唔係你想做乜就做乜嘅放縱嗱。所以我哋有陣時聽到啲人 We need to fight for freedom， 咁但係個 freedom 係乜嘢？唔能夠放縱，唔係一個放縱嘅自由，而係一個你能夠選擇行善嘅自由。OK， 所以喺聖經裏邊嘅自由咧，就唔係你想做乜就做乜嚇。你可以，你有冇發覺你有陣時你有啲嘢咧？你自己唔想做喎，係嘛？心靈願意，肉體卻軟弱了，係嘛？咁你要咩？呢樣嘢叫咩啊？呢樣嘢就要上帝俾你嘅自由，即係你要選擇行，係咪？上個禮拜二班 men's group 嘅弟兄姊妹就即係弟兄啦嚇，咁啊討論一個問題就係，我明明知道聖經教我係咁樣，但我翻到去日常生活公司嘅時候咧，我就用晒所有自己嘅方法嚟做，所以我就覺得好唔掂。係嘛？用自己嘅方法嚟到解決事情、解決問題。我哋選擇做呢樣、做嗰樣，同上司、做同事或者轉工嘅等等嘅嘢，我哋好多時都唔諗喎。總之我慣咗，我就係咁做㗎啦，係嘛？嗰啲叫 white lie， 係嘛？嗰啲嚇。但係如果你有上帝嘅話語嚟規範你嘅時候，你發覺唔係喎，我要行善嗱。所以有幾節嘅經文同大家嚟到分享。哥林多後書3章17節。主就是那靈，主的靈在哪裏，哪裏就咩啊？我自己賺翻嚟啊！上前人留俾你。美國就係一個咁嘅社會，係一個人生最有價值就係我離開呢個世界，留啲乜嘢喺呢個世界裏邊。好啦，所以咧就用呢4個字咧嚟到幫大家明白咩叫 real freedom 啊！好啦，咁啊都係俾你容易記憶嘅啫嚇。其實咧你未必需要，呢個唔係真理嚟嘅。OK， 不過幫你哋去明白 R redemption 嚇 E 嚇 exercise 行出公義嗱 redemption 好重要，呢一個係一個犧牲嘅得嚟嘅，係有人犧牲你先得到呢種嘅自由嘅，所以你要人哋得自由，你要為佢犧牲啊！你要為佢犧牲嚇 exercise good 行出行善嘅選擇，你能唔能夠做到呢樣嘢？第三，你要有對別人負責任嘅，你呢個自由唔係我中意倒晒垃圾去隔離嗰度，我自己嗰度好乾淨，唔係你要諗你一個係一個 accountability 嚟。你知唔知好重要啊？上帝最中意就係有勇氣嘅人，最唔中意就係冇勇氣嘅人。有勇氣係上帝最我好為呢個家庭咧嚟到感恩。最後呢個個鐘，記住，世上嘅政權冇完美。我今日所講嘅嘢全部未必合你心意。OK， 但係呢句說話係上帝講嘅，我哋一定要嚟仰望你嘅主耶穌基督。